互自然無我，集體意識共振，靈與道，平衡宇宙能量。歡迎收睇靈異道。 Yes， 有我 Alice 有我唔係力奇嘅力奇，我係珍妮花，我係譚美。究竟發生咩事呢？點解頭先我會咁樣講呢？因為阿 Ricky 已經進入殘青狀態，係啦，但係佢係半個人進入殘青狀態。今日同大家玩上身嘅，係啦，所以咧，你見到我有啲唔同啊，或者有啲面色有啲唔係好同平時唔係一樣嘅咧，其實大家唔需要緊張嘅。係因為佢借咗半個肉身咧，俾高頻嘅能量進入咗佢嘅身體裏面。係啦，咁今集嘅題目就係講上身啦。係啦，佢示範咗一次俾大家睇啦。咁但係今日咧，我哋傳言就係同呢一個高頻去進行一個溝通互動啦。係咁啊，平時都教我哋唔少嘢㗎。嗯咁啊，今日咧講關於上身啦。咁啊，上身嘅經歷咧，大家有冇試過咧？好似冇，會咧？其實都有㗎。你又話講下嚟聽下。咁我諗我嗰個上身嘅經歷，唔係好似坊間嗰啲咁問米嗰種上身咁得人驚啊，或者俾啲咩靈體入侵嗰種咯。咁我嗰個叫上身嘅經歷，只不過係我可以聯繫返去一個比較高維度嘅一個靈魂體。咁去到喺嗰個狀態裡面，其實係全然地去到將一啲智慧啊，或者一啲信息去到表達出嚟咯。咁嗰個狀態咧，唔會話啊，我完全唔知道自己做緊乜啊。會覺得好舒暢㗎。即係譬如有時我返學上堂，突然間有一堂，我可能準備咗好多嘢要講，嗰啲好知識嘅嘢要講，但係突然間就會覺得，咦，我有一啲靈感，好似要講一啲道理出嚟，或者係適應返當時嗰班同學仔佢嗰個狀態係點樣樣，咁好自自然然地咧就將成堂課講咗出嚟喎。但係到我踏出個課室嘅時候，我就會覺得，咦，我頭先講緊啲乜嘢嘢啊？呢啲嘢好似我唔係好熟㗎喎，我又未真正聽過，但係我又真係做咗出嚟，但係又唔係話有啲咩好得人驚啊，或者打冷震嘅感覺咯，係咯。咁我諗咧睇過我哋之前2集嘅朋友咧，咁去到我哋今日第3集啦。咁我哋一講到上身呢一個題目嘅時候咧，咁你就會見到好似啲氣場啊、能量啊，我哋説話嘅語氣啊，都會有啲唔同嘅。今日咧，我哋係刻意啦，我哋即係因為要做呢個題目啦，我哋大家都將個頻率咧調校到好高啦。我哋去將嗰個平時我哋做開嘅一個一啲channel 啦，或者叫 channeling 嘅工作啦，我哋嘗試喺熒光幕面前去試俾大家睇。係嚇，其實唔係一樣難做嘅嘢，其實好多學生都做到嘅。咁點解會有呢個咁樣嘅狀態咧？或者呢個狀態究竟有啲咩好處？點解咁做啊？嚇，即係我哋究竟係我哋唔係嚟玩嘅。其實老實講，即係喺呢個狀態裏面，我哋係可以有好多智慧，同埋可以學習到好多嘢，同埋真正知道究竟我個靈魂本體嚟我呢個世界想做嘅係啲乜嘢，而唔係你個肉身喺呢個世界想做嘅係咩嘢。所以首先我哋如果上身嘅話，我哋可以先同我哋自己靈魂本體啦。咁今日阿力奇咧就係同阿高靈師傅啦，咁係有冇啲咩想講啊？而家呢個 moment，其實本身力奇呢個人咧，只不過係喺呢個宇宙裏面其中一個分子，就好似人體成個人體嘅結構裏邊其中一個細胞。我哋每一個人都會有唔同嘅器官，佢哋都會做一啲唔同嘅功能，例如肺啦、呼吸啦、心臟、心跳啦，跟住我哋會有手有腳，會做一啲唔同嘅功能。咁只不過力奇而家呢個人，只不過係喺一個打個譬喻，就係喺個心臟裏邊其中一個血管裏邊其中一個細胞。其實原來我哋喺平衡宇宙空間有好多個自己喺度都係運行緊。只不過其實我哋個意識
係喺而家呢個歷奇嘅身體上邊去顯化，去做一啲嚟喺呢個世上去做佢嘅使命。佢要去 commit 佢嘅一啲工作。而咁多個平行空間嘅自己，其實都係一路運作當中。點解我哋要處於高頻，要連結返我哋個靈魂本體，就等同於你要連接返成個人嘅中樞神經一樣。其實嗰個先係我哋真真正正嘅自己。而而家呢一刻同緊你講緊嘢，呢一個歷奇只不過係其中一個細胞。你要知道細胞其實由好多億組成，先可以做到一個人嘅身體。所以你哋一路生活，一路去忙你自己嘅工作，其實都係喺度玩緊一個其中一個人體裏邊其中一個細胞。我哋點樣去可以宏觀睇返成個人體裏邊唔同個器官做一啲唔同嘅功能，其實就係一定要係去睇晒成個人嘅運作，唔係正正睇一個細胞、一個粒子。意思即係話咧，我哋喺呢一個空間裏面啦，即係而家啦，我哋呢一刻鐘啦，咁我哋知道我哋每一日有工作啦，我哋有我哋自己要做嘅每一日嘅生活啦，我哋有我哋愛錫嘅人啦，甚至乎你要讀書啦，或者咧你要去照顧你屋企啦，各樣呢個只係喺平行宇宙空間裏面其中一個你。其實平行宇宙空間裏面有好多好多個你，其實係咁樣去組成一個靈魂本體，就係所講嘅中樞神經。咁其實整個靈魂嘅組合咧，係成個平行宇宙空間裏面連結嘅呢一個整體，先係屬於你嗰個靈魂本體嘅組合。咁所以好多時候我哋揸住呢個肉身嘅概念啦，我哋成日都以為我哋自己我哋想要啲乜嘢或者想做啲咩嘢，但係嗰個所謂嘅想，究竟係真正你嘅靈魂本體想要做嘢啊，定係你嘅肉身本身想要做嘅嘢？所以實質上我哋要去宏觀去睇啦，亦都唔係單單睇我哋呢80年嘅自己，亦都要睇翻我哋嘅過去世啦，或者我哋嘅將來世啦，其實都係冇時間嘅觀念喺裏面噶嘛，亦都冇呢個限制喺裏面嘅。我哋喺呢一個咁樣嘅概念裏面，點樣可以好宏觀咁連結所有嘅細胞咧，即係所有嘅靈魂嘅組合啦，去構成一個整體。我哋所講嘅就係最終極，我哋會去到合一嘅境地。咁當你能夠真係進入咗合一狀態咧，你同宇宙嘅關係會連結到好似天人合一咁樣咯。咁你所要睇到嘅事情同埋你嘅智慧各樣，你都會好清明同埋好實在咁樣，好自在咁樣去睇得清嗰個事件同埋全局。點解要修行？就係你要去到嗰個高頻狀態，先可以同你嗰個靈魂本體去連結。若果你係斷咗線嘅話，其實呢一個細胞就會慢慢去有佢所嘅變化，佢會突變。我哋會有一個細胞有機會可以去到一個叫做癌細胞嘅狀態。跟住然之後每一個器官感染到呢個癌細胞嘅話，佢哋就會蔓延開去。所以你做緊每一個動作、每一個行為、每一個心念，都係影響緊其他唔同器官嘅運作。所以你唔係淨係為咗你而家呢一刻去做你嘅嘢，你係為咗成個人嘅本體去做。
當然我明白啦，即係可能我哋咧即係家庭嘅觀眾啦，咁你哋未必會明白啊。咁點解又會又有靈魂本體又點咧？咁我點樣可以連結或者點樣可以唔斷線咧？咁其實成個過程當中就係睇下你而家自身嗰個狀態係處於咩頻率。咁我哋之前有講過大衛霍金斯嘅嗰個頻率表啦，即係關於意識能量嗰個層級表。咁其實你望翻你嘅層級，就喺你嘅生命裏面，你大部分時間係處於一個咩嘅能量頻率裏面咧？佢係直接係令到你係能唔能夠，即係你去對照翻睇下你係咪能夠可以進入到去高頻嘅狀態，從而你能夠可以連到條線，就好似你嗰個手提電話，你收得好唔好？咁同一時間就係我哋話上身啊，又或者我哋去到連結嘅時候，如果你係喺一個低頻嘅狀態，你可能都會連結到一啲嘢，但係你連結嘅就係一啲低頻嘅一啲嘅眾生啊，又或者嗰一個低頻嘅能量。咁所以即係譬如坊間其實都有好多人啊，佢可能話係問米啊、上身啊，但係其實佢裡面可唔可以攞到話我哋而家所講嘅連結高靈嘅一個或者自我即係自己一個靈魂本體嘅嗰個智慧咧？咁其實就係要睇返你自己處於一個乜嘢嘅能量水平。其實每一個人咧都係可以連結翻你個靈魂本體嘅。咁你如果呢一刻鐘你唔明白嘅話咧，咁我哋可以嘗試有啲時間，我哋將來啦，可以講一講關於點樣係連結到你個靈魂本體啦，甚至乎咧，即係如果有機會我哋見面可以交流一下，因為呢樣嘢咧亦都唔係三時兩句可以溝通得到嘅一樣嘢。每一個人狀態都唔同，咁但係如果你能夠係處於高頻，大部分時間你都係可以連結到你自己嘅靈魂本體嘅。但係處於低頻嘅時候咧，唔係你冇連結，而係你聽唔到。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嘅周遭咧會有好多唔同嘅能量干擾啦，有啲低頻干擾，甚至乎有啲靈體啦，或者係一啲外星嘅能量啦。咁其實佢哋嘅干擾係會造就成你係好似聾咗，即係好似聽唔到我嗰個高靈或者我自己嘅本體去擦擦咁。係啦，蒙咗啦，因為個頻率未調校得到啦，所以你聽唔到。咁但係如果你能夠即係修行係一個我哋叫入場券。如果你能夠可以即係維持喺呢一個修正你自己行為心態啦，喺一個達至高頻嘅狀態嘅話咧，你好經常性係會聽到一啲我哋叫做良知嘅聲音啦。係嗰個大部分咧都係你自己嘅靈魂本體嚟嘅。咁又當然係有啲夾雜咗一啲高靈啦，就好似而家力奇嘅狀態就係，即係你見到佢嘅狀態有啲唔同嘅，因為佢係有借咗一部分嘅身體咧，就係俾高靈係同大家溝通。其實阿力奇而家嘅狀態，佢係有幾多部分嘅身體係俾高靈係講緊嘢咧？多過一半。多過一半。但係力奇清唔清楚即係高靈講緊嘅嘢㗎？清楚。咁啊，力奇自己講唔講到嘢㗎？唔俾講。OK，咁我想知道而家呢刻鐘啊，咁即係高靈師傅嚟到呢一度，梗係有啲嘢想講噶嘛。咁你想帶一啲咩信息咧？今集裏面，溝通，人與人嘅溝通，唔係單止用把口去講，其實喺另一個空間，本身兩個嘅本體其實已經做咗一個連接。佢哋喺呢一個空間用聲頻去溝通，只不過係其中一個媒介。佢哋真真正正喺能量上，呢個先係一個完全嘅溝通。你講緊係即係我哋自己同埋我哋自己平行宇宙空間嘅自己，我哋真係用一個能量溝通啦。咁但係如果我當我同阿珍妮花，咁我係咪其實喺我個平行宇宙空間都係有一個能量嘅溝通咧？係。而家就係講緊唔同嘅人去嗰個溝通都係一樣。所以你同每一個人去溝通，能量線就會連結咗。呢個連接唔係咁輕易可以去截斷，因為呢個就係我哋每遇到一個人都唔係偶然，係都會有一個牽引喺入邊，甚至乎喺街上邊見到一個陌生人，其實你已經同佢連接咗，只不過係你世世代代嗰個角色扮演，嗰個業力嘅輕重嚟到呢個世上，係佢會做緊你係咩角色，
大家喺個唔同角色上邊去演繹，其實就係咁。咁我想知道咧，就係話你所講嘅唔係咁輕易截斷啦。其實個意思就係話，我哋其實即係我當全部都唔係人啦，我當全部都係頻率啦。其實本身個頻率或者我哋嘅人與人之間嗰個靈魂引力之中，都已經係有一個無數嘅能量網嘅連線，係個網絡連線，千絲萬縷。係啦，千絲萬縷個網絡連線本身已經係存在咗㗎啦，只係你睇唔到，你見唔到，你聽唔到，你以為冇。但算你唔係真係用把口同嗰個人溝通，你個意識思維或者你嘅所有發放緊嘅能量，其實你都喺平衡宇宙空間同呢一個人有一個能量嘅傳輸，所謂嘅真係用能量嘅溝通，所以唔係一定要用把口去溝通，而係我而家坐喺呢度啊，導演其實佢喺個平衡宇宙空間已經係同我有個能量嘅溝通，唔係我同佢講嘅嘢，但係佢完全係接收到嗰個能量嘅，亦都對佢嗰個平衡宇宙空間嘅佢同埋呢個空間嘅佢都會有互為影響嘅關係，係咪咁樣？但喺現代嘅社會裏面，我哋就往往淨係側重咗我哋言語點樣包裝，點樣去到溝通，或者眼前睇到嘅嘢。係啦，但係究竟有冇你用個心去到感應大家嗰個能量咧？咁我哋長期咁樣處於一個好表面嘅包裝，去到點樣修飾我哋嘅字眼，其實都唔係一個真真正正嘅溝通嚟。同埋喺個心念上都係溝通。我嘅一個念頭咧，其實都會影響我哋咁多個平衡宇宙空間嘅一啲因果，都可能會係咁樣影響到。然之後亦都會牽涉到別人。你眼前我唔牽涉到 Alice 就好似，但係其實喺個平衡宇宙空間，我哋都係咁樣牽涉住，然之後係咁樣發生。同埋其實我哋之前都有試過一啲體驗啦，就係話一個人嘅拖延可以令到係成個能量網裡面啲人都會進入咗拖延狀態。可唔可以解說一下點解呢一個會係咁樣發生嘅咧？呢個就係好似音叉一樣，你本身個音叉嘅頻率係乜嘢，你周邊嘅頻率就係變成乜嘢。我哋嘅念頭，我哋每一個想法都係一個天線，一個發放器，去發放唔同嘅頻率喺空間上面。而呢一個發放，你會無形中會同其他唔同嘅物種、唔同嘅能量都會有所連接。你本身喺肉眼你係睇唔到，但係喺能量上面就會好知道，你係連接咗係啲乜嘢物種。而呢個物種好有機會係有好唔同維度嘅物種出現，甚至乎外星嘅能量，你係完全察覺唔到。因為你唔係喺嗰個頻率當中，你就冇嗰個覺知力。所以點解要維持高頻，就係要你有一個覺知力，去知道返究竟你同緊乜嘢嘅能量去到做咗連接。咁你想同即係廣大嘅觀眾去溝通嘅過程當中，你想用一個即係乜？你係屬於係乜嘢嘅能量體，或者乜嘢嘅維度去同我哋呢一個維度嘅觀眾溝通？其實講係乜嘢係冇意思嘅，最重要係你呢一個細胞做返好你要係呢一個感官嘅功能。你做到要做好呢一個器官個功能上嘅運作，唔需要去理會呢個宇宙有幾多層幾多重。你而家就係喺呢一個維度，你就係做好呢一個自己。其實你要知嘅係仲有好多好多。你嘅不明係會阻礙到你去繼續向前。所以你有呢個欲嘅時候，你個頻率自然會偏低。你唔可以執着，
一執着你要求嘅知識，求呢個宇宙俾你嘅知識，你就會停滯咗喺一個低頻狀態。呢一個就係佛家所講，你唔可以有欲求，但係其實你就喺欲求當中。呢一個就係講緊唔可以界定，唔可以分別。所以唔同嘅維度嘅一啲靈魂本體，佢其實都係做緊佢哋自己嘅角色。佢哋唔係要影響你嘅生活，唔係去影響緊你而家嘅狀態，只不過佢係提醒你去點樣去玩呢一個遊戲。咁我想請問咧，如果有啲人譬如而家真係處於好懵啦，或者真係拖延啦，或者嗰個 pattern 係重複嘅狀態嘅話，咁對於佢自身有啲咩影響？就會病。生病嘅原因其實唔係細菌，唔係病毒，係因為你能量失衡。所有嘢都係喺能量當中，而只不過佢呢一個空間所俾到我哋嘅物質，只不過係喺一個顯化上面。真正你活嘅係喺個能量。其實係一個 frequency， 係一個頻率，而一個空間只不過係一個虛幻嘅空間，佢冇任何嘅所謂嘅意義上面，但係喺能量上面就會有佢嘅真正嘅目的。咁係一個咩目的咧？呢個目的就係要返去真正嘅集體意識。即係你嘅意思係話喺呢個空間裏面，如果我哋做好我自己啦，令到我哋嘅能量唔生病啦，即係個平衡宇宙空間各個自己都處於一個能量平衡嘅狀態啦，咁所以我就會容易係成組中樞神經係進入個集體意識啦。咁即係有啲聽眾可能會問噶嘛，咁進入集體意識嚟做乜嘢咧？進入集體意識，其實只不過係呢個遊戲最終嘅目的。點解我哋而家呢個空間會有動，會有呢一個行動？其實就係呢個宇宙不斷去運作，不斷運行去運轉，個運動狀態啦，個運動狀態。而當呢個宇宙不動嘅時候，其實所有嘢都係唔會喐 finish。但係你哋要知道，一開頭嘅一動就會一路伸延落去，永無止境。咁有種說法就係話，咁人生不如就開心玩玩算啦咁樣。咁係咪就係咁樣嘅咧？喺個玩嘅過程當中，你係咪真係去真正去玩？定係你只不過係用你嘅肉身去做所有嘅事情？所以嗰個唔係真正嘅玩，唔係真正嘅玩。嗰個玩係自在，放下執着。咁即係睇嚟，我哋人世間，我哋認為嗰個玩啊，同我哋嘅靈魂本體所認為嗰個玩係兩個唔同嘅玩法嚟嘅，層次唔一樣。其實當我哋有說話、有聲音嘅時候，嗰個偏差就會出現咗。我哋點樣可以喺能量層面同對方溝通？其實本身你哋就係有呢一個能力。
嗯呢一個心電感應。冇錯，其實每一個人都有嘅。因為我哋去到第5次元嗰個進化咧，其實所有人都係大師嚟噶嘛，即係我哋所有人都會喺大師嘅概念裏面去生活，而唔係我哋自大到或者 ego 到話我哋自己係大師，而係你係要有嗰個質素，係長期處於高頻嘅狀態，能夠連結你嘅靈魂本體啦，咁你就能夠進化得到，係可以同你各個平衡宇宙空間嘅自己去進行一個連結啦，去溝通啦。其實個連結本身存在嘅，只係你覺唔覺察嘅啫。同埋可以同唔同嘅即係唔同嘅靈魂去到溝通，即係唔係單止淨係喺自己嗰個唔同嘅平衡宇宙空間，係我哋唔需要再有任何嘅言語溝通，而大家知道大家諗緊乜嘅時候，根本你唔需要再掩飾，唔需要再好似我哋喺而家呢一個維度裡面再用一啲包裝，因為全然已經係清楚，掩飾唔到，因為我已經感受到你感受嘅嘢。根本就唔需要，亦都冇必要去掩飾。咁我知道咧，即係除咗我哋靈魂本體啦，其實有好多高靈咧都會係周圍遊走噶嘛。咁而家阿 Ricky 即係阿力奇Chan 緊嘅，即係呢一位高靈師傅啦，你其實係咪屬於係一路遊走嘅高靈啊？其實呢一個所講緊嘅呢一個媒介。講緊嘅說話已經係落咗去一個物質嘅層面上面，而我講緊嘅嘢已經會有所偏差，唔係完完全全嘅說話。係咪其實我哋人類仲未係有嗰個理解到你哋而家呢一個狀態咧？完全係不明。其實你一路追求，唔係追求緊所謂宇宙什麼什麼知識。你要追求，又或者要去處之泰然，其實係你嘅內在。Very good。你裏面先係一個宇宙，而一個外面只不過係虛幻。所以我哋嘅眼耳鼻舌身意成日都係即係其實啲好多假象同埋蒙蔽，但係真正真實嘅係你自己裏面內心。所以神奇之處就係話，當我哋大家都處於高頻狀態，而大家都能夠用嗰個心電感應嘅時候，而每一個人都可以好似即係好有共通點啊！好似大家都進入個集體意識裏面去揾到個答案嘅個智慧，就係喺嗰個集體意識裏面咧，可以突然間即係會衍生出嚟。同埋喺嗰個狀態裏面，我哋根本就唔需要話想去揾咩答案，因為答案就已經喺我哋裏面。同埋用腦咧，係反而去令到你乜都唔知，乜都唔明，亦都冇辦法溝通。如果呢一刻中啊，我哋個聽眾可能真係因為第一次見嘛，即係我哋就見得多啊，咁可能佢哋會產生有好多不明或者恐懼啦。咁你有啲咩忠告同你講啊？其實而家呢一個狀態，每個人都有，只不過你係要去發現佢，發掘翻，攞翻你真真正正嘅自己出嚟，去玩呢一個遊戲，你就會知道其實呢個人生你點解會出現喺呢一個空間上面。咁嗰個真真正正嗰個自己，對於一般嘅即係普羅市民嚟講，佢哋可以有啲乜嘢 tips，可以覺察到嗰個真真正正嘅自己，或者揾到個方向，或者咩時候佢哋係最容易係可以連接得到咧？你哋可以留意返，當你喺臨瞓前，未瞓着前，你留意返自己每一個心念，其實裡面係有好多好多嘅訊息，係你靈魂本體俾緊你嘅一啲訊息。因為喺嗰個狀態，
我哋個人腦係會縮細，而你哋個靈性就會提升。甚至乎當你哋瞓着咗，去到一個超意識狀態，你哋就會更加知道你哋喺度做緊乜嘢。當然，好多人喺呢個狀態就叫做睡眠狀態，根本喺個意識層面上面你係冇瞓着過，只不過你係會喺其他唔同平行宇宙空間嘅自己喺呢個意識度周圍遊走。所以你哋可以喺呢個狀態度去不斷發掘自己，一路去睇看通你嘅內在，聲音感應自然會顯現。咁即係話其實我哋喺夢境裏面咧，我所謂嘅夢境啦，瞓覺嗰時係好多 tips 俾我哋嘅喎。好多，當然有好多唔同嘅能量都會喺嗰個當中度會加插好多信息。呢個就係點解我哋要去高頻狀態，唔係淨係清醒。喺瞓覺嗰陣時，你都要喺一個高頻狀態。而一個係我哋人類本身覺得係冇意識嘅層面，呢個係一個誤解。點樣可以維持你係喺呢個高頻狀態咧？定係其實唔使做任何嘢，瞓覺嗰個過程已經係高頻狀態？定係平時有日常嘅鍛鍊咧？平時就係要去到打坐，打坐嗰個頻率就係你可以同你嘅本體連結嘅一個頻率。但係好多人喺個打坐裏面，其實唔係真正打坐。而呢個打坐嘅層次係可以去到你內在好深好深嘅一個層面，唔係肉身裏面嘅心啊嚇，係靈性層面嘅。所以點解要修行？點解維持高頻？就係你可以通過打坐去同你嘅本體去連接，甚至乎你喺清醒嘅狀態都可以處於打坐嘅狀態。雖然講出嚟係好似矛盾，但係呢一個係我哋可以做，同埋可以喺同一時間發生。就係講緊係有專注，又會係好進入內在嘅自己，同步發生。咁我想請問你咧，即係而家呢一刻鐘啦，咁你嚟到呢一個空間裏面啦，其實呢個屬唔屬於係你嘅使命之一咧？呢個唔係使命，你又可以講呢個係使命，只不過係嗰個方向，我哋全部都係一致，所以唔係話要得到乜嘢結果，而係你喺當下就要去做，一路去做，什麼高靈，什麼唔同嘅頻率，唔同嘅能量，其實佢本身都有佢哋本身嘅方向，所以唔係話要去有一個目的你先去做每一件事，而呢個就係我哋喺個宇宙當中嘅法則，因為有動，所以就會去伸延到去
無限。即係話呢個係一個無謂嘅自然嘅狀態。冇錯。我哋平時就會喺一個好人嘅角度去到睇，就會諗下我要去邊度，我要有咩目的而去做，或者係要有啲乜嘢嘅層級啊，或者要有啲乜嘢嘅分別啊，係啦，即係我哋有高低之分啊嘛，我哋有二元對立啊嘛，我哋自己本身已經有好多個界定嘅，其實根本去到佢哋即係我哋所講嘅高頻狀態以上啦，我哋就已經進入咗合一㗎啦嘛，我哋已經進入咗係嗰個宇宙無我嗰個狀態，其實已經唔會有人類所講嗰啲概念咯，所以其實今日好好即係現實咁俾大家睇下，去到嗰個能量層級個思路係點樣。真係唔係我哋諗咁，咁當然嘅軌跡，即係當然我知道，即係聽眾或者觀眾未必係習慣喺我哋而家呢一個狀態。咁我哋雖然係鍛鍊咗一段時間，我哋都係好慣性咁喺呢一個狀態裏面去溝通或者去學習或者去得到智慧。但係其實我哋要處於呢個狀態，但算係去學習或者去連結嘅時候，都唔係用我哋嗰個人類嗰個慣常嘅嗰個模式或者嗰個概念去做嘅，咁所以嗰個提升嘅頻率要經歷鍛鍊，經過修行，所以而家呢一刻中，即係我都好明白嘅，好多不明啦，或者好多有人類嘅概念喺裏面，但係好正常嘅，因為我哋但算你係有修行都好，有不明都係好正常。咁我哋同埋有嘢想講，你可以當自己係一棵大樹，你見到大自然每一棵大樹，你就會知道呢一個人生遊戲係點樣去運作。因為我哋將自己擺到一個好高嘅位置。有啲 ego 啦，點樣去融入自然？你一定要喺自然當中，你要去感受，所以去大自然感受，佢嗰度有好多信息會俾到大家。其實嗰個狀態本身喺我哋呢個空間裏面已經係包羅萬有嘅，係睇在我哋點樣去感應感受，而唔係不斷喺我哋營營役役嘅人類世界裏面去玩我哋自己認為嗰個遊戲。其實根本嗰個人類世界，我哋而家肉身界裏面嘅遊戲並唔係真正我哋嘅靈魂本體想要嚟玩嘅遊戲。所以真正你喺度究竟係把握緊你嘅生命，定係浪費緊你嘅生命咧？呢個都係好關鍵。咁不如我哋暫時休息一陣，下一節再講。